歡迎來臨424黑盒劇場觀看 Heartlink 之演出。喺節目開始之前，請將響鬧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。節目演出期間，請勿使用閃光燈進行拍攝。觀眾席禁止吸煙及飲食。多謝合作。但係為咗多謝你嘅支持，發佈會完咗，大會將會送出一部Heartlink耳機俾你盡情體驗啊！同我出街都仲要戴耳機啊？唔好戴啦！Luma，我都係記唔到啲台詞啊，可唔可以再簡化啲啊？唔需要簡化啦，呢個 version 已經係最好㗎啦，語速同語氣都啱啱好。而家開始第17次模擬練習。Mia，其實第一次喺圖書館。等陣，語氣太平啦，停頓太耐會冇乜感情。再嚟過，今次語氣要起伏大啲，句尾嘅語調可以升翻上少少。可唔可以換個地方練啊？呢度太多人啦。你哋約會嘅地方就喺呢度啦，模擬翻真實嘅環境，可以令你臨場應變得好啲㗎。距離目標出現仲有唔夠10分鐘咋，快啲練啦！咦，Mia，你幾時嚟㗎？啱啱到就話呢個位唔錯喎。你中意就好啊，你飲咩我幫你嗌啊。唔使啦，啱啱已經飲咗嘢啦。咁好。都係飲啦，我睇下。好，我都睇下。而家對方嘅好感度有上升，快啲送花俾佢啦！係啊，有花。哇，係 Jellycat 啊！你點知我想要呢個？好中意啊！你今日請我飲嘢又要買花俾我，我咩都冇準備，有啲唔好意思添。咦，係呢？你做咩戴冷帽嘅？今日好凍咩？解釋話係耳仔敏感啊。冇啊，近排耳仔敏感，想遮下啲海風啫。你嚟咗好耐咩？係咪吹咗好耐海風啊？唔好俾對方覺得有壓力，同對方講啱啱到。都係啱啱到咗冇幾耐咋。係喎，啱啱行過嚟嘅時候，見到你自己同自己講嘢，乜你同佢出街，你好緊張咩？喂，你就嚟俾佢知我喺度啦，快啲轉移話題啦。冇啊，自己同自己諗緊嘢啫嘛。咦，今年好似真係冇咩人喎，呢個鐘數我哋都坐到呢個靚位。呢個幾靚啊，比起圖書館好好多啊。
keep 住而家嘅姿勢，等對方回應，唔好再開新 topic 啦。咦，係呢？上次你借俾我本書喺邊度揾到㗎？我行咗幾間書局都揾唔到啊。我前排行書展見到，咪買俾你咯。行書你好似展咁，幸運港九新界先揾到咋喎。行書展咁 old school。係啊，你中意紙本嘅感覺啊嘛，靜靜地幾好啊。可以轉下其他 topic，例如音樂嗰啲。係呢，你近排聽緊咩歌啊？我最近聽開 MC 啲歌啊，你有冇聽過啊？死啦，唔熟添。聽過啊。我冇諗過你都聽過呢個歌手喎，我以為好少人知道佢哋添。因為你中意啊嘛，你中意我咪聽下咯。你今日講嘢咁叻嘅，似乎同之前有啲唔同喎。係咩？可能係狀態好啫。對方距離過近，心跳漏一拍啦，要保持鎮定啊！我估下你耳仔入邊係咪收埋咗啲乜嘢？係咪有人幫你出橋？小心啲啊，就嚟俾對方識破啦！快啲否認！梗係冇啊，點會呢？講笑㗎咋，一睇就知你唔係嗰啲出貓嘅人啦。對方唔中意人哋虛假，所以之後要同佢要自然啲，少啲刻意講台詞出嚟，多啲真實回應。而家好感度大約有70%，要 keep 住，千祈唔好提我嘅事啊！咁你覺得我係點嘅人啊？想講你知，並沒什麼意義，一堆笑話何其幼稚，在每天都 re mi fa so， 忘記歌詞，哼一次。工作累了，倦了，哭了，讓我來哄你笑，朋友伴你尖叫，而你跟我撒嬌。時間也不夠分了，珍惜1分1秒，共你把這青春燃燒。謝謝你當天牽我手，感激你欣賞我就夠。隨年月長大，誰會老？只得你當我小朋友，下輩子跟你再漫遊，火星金星全宇宙，你的溫柔和暴躁我全都接受。謝謝你當天跟我走，多得你捉緊我就夠。誰說要減肥在一起，跑到衣衫也濕透。若有天生命到盡頭，很感激與密友。有些感動從舊事裏撥去憂愁，有你足夠。想起最初為着什麼邂逅，憶起某天成為戰友，像每天都 re mi fa so， 一起暢遊，手牽手。今晚夜了，醉了，走了心意，何處縹緲難過，到失去心跳伴你撐過破曉，無法鬆開的手再捉緊這種溫暖，讓我把這青春燃燒。謝謝你當天牽我手，感激你欣賞我就夠。隨年月長大，誰會老？只得你當我小朋友，下輩子跟你再漫遊，火星金星全宇宙，你的溫柔和暴躁我全都接受。謝謝你當天跟我走，多得你捉緊我就夠。誰說要減肥才一起，跑到衣衫也濕透。若有天生命到盡頭，很感激與密友。你寫啲乜嘢啊？有些感動從回憶中撥去
優秀。喂，你哋兩個喺度做咩啊？哇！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一對拍子記載什麼故事？一張信紙滿是暗示，再唱出蘇花咪瑞哆唻咪發嗦，再感激你多次。溫柔、細心、真誠，大概係咁咯。有咁好咩？而家真係質疑我嘅眼光啦。咁又唔係，係有啲驚喜啫。咁你呢？你覺得我點啊？啊，就快倒數啦，我哋行過去睇啦。哦，好。咦，係咧？你啱啱講咩啊？聽唔清啊！當前好感度飆升，建議直接拖手，一定得㗎。好啦，咁樣太快啦，咁樣好容易俾佢睇穿噶啦。我明白你而家嘅感受，見到你而家嘅心率飆升，你好緊張係咪？但係正因為我陪你練咗咁多次，我最清楚佢對你嘅想法。你只要跟住我嘅意見去做，就唔會失敗。但係練習係練習，現實係現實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嘅手出緊汗，我個心跳得好快，就嚟跳出嚟啦！我想㗎，我想試㗎，但係我唔敢啊！勇氣係主觀嘅感覺，唔可以同你量度比較。但數據唔會呃人㗎。佢今日主動講嘢咁多次，呢個 timing 係最好㗎啦，千祈唔好錯失良機啊！你嗰啲指令喺數據上面可能係好完美，但係你點解唔肯聽下講我要啲咩啊？我係好驚啊，驚冇咗佢啊，驚失去呢段關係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知道你驚佢拒絕你，但今次經過咗我分析之後，風險已經降到最低，為你做咗最大保障㗎啦。保障？你嗰啲所謂嘅保障根本只係一堆數字。我依家唔係15、16啊，我連自己都同自己打緊交啊！咩你知，你嗰啲數據有冇講俾你聽啊？我而家驚到即刻想走啊！哇！你睇下倒數開始啦！呢個 moment 已經係最好，聽我嘅絕對唔會有錯。我唔要啊！感情唔係計出嚟㗎，我唔想再呃佢啊！用戶過度放大主觀情緒，而家就拖手。如果唔係再遲就嚟唔切。我唔要啊！我唔好再逼我啦，我唔想啊！警告：用戶拒絕執行指令，計劃任務好大機會失敗。我點解要聽你講啊？你收聲啊！偵測到外部猛烈撞擊，系統將自動進入自我保護模式，計劃任務失敗，系統即將關機。阿成，阿成，阿成，對唔住啊，Mia，我唔係有心呃你㗎，我係即係覺得自己好蠢，唔識講嘢。每次見到你都口窒窒，我先靠呢個 Luma。對唔住啊，我真係好中意你㗎。你知唔知點解我第一眼就覺得你奇怪啊？唔係因為你講嘢嘅方式似機械人，係因為你好似之前嘅我啊。咩話？喺2年前，我
我中意過一個男仔，嗰陣時候我覺得自己唔夠溫柔，唔夠醒目，所以我就叫 AI 叫佢教我點樣揾 topic，點樣同佢傾偈，點樣成為佢心目中最完美嘅女朋友。之後呢？之後雖然我係變咗好多，變成佢心目中嘅女朋友啊，但係我哋最後都分咗手啊！你估係因為啲咩？因為咩啊？佢話我變咗好多，同之前完全唔同啊！你話係咪好好笑啊？不過我都睇開咗啦。咁所以我係咪搞亂晒所有嘢啊？就好似你上一段感情咁。點會呢？你就算用 AI 都改變唔到你講嘢蠢蠢地嘅樣，就係你喺我眼前口窒窒，講嘢唔醒目，先係我想要嘅人。咁我之後應該要點做啊？你做返你自己就得啦。仲有花，咁樣攞出嚟，送俾你。然後大概係咁做廣告。即係你要。但我覺得好有，非常有可能嗰班一齊。但係問下佢，而家問下下佢咯。喂。你咪幫我開下佢，佢吹走晒，佢線走晒。就做一啲思想鬥爭，即係咁樣定下。係咪半身啊？要用幾多啊？條片係全身咯。